也南新村係位於金寶同無邊之間嘅一個華人新村。1998年建設新村牌樓時，根據風水師嘅指示，將牌樓建喺大象山對面。由嗰時開始，就有好多雙胞胎同三胞胎嘅出世，所以也南新村有孖仔村之稱。也南新村嘅前身就係古貝，呢個名係由一條叫做庫貝嘅河流翻譯而成。喺1949年至1950年期間緊急發令時，古貝同鄰近嘅居民先搬到新成立嘅也南新村居住。你同佢講，嗌哋幾時辦事傳過嚟嘅？喺你那辦過嚟，幾時辦事傳辦過嚟嘅？同佢講。已經5年，全部搬到這裡。那在剛搬來回去，剛搬做工啊，白天出去，晚上5點鐘就回來，因為這個新村中國村要毀約了嘛。凡是18歲到70歲，就每一個人要組織，每一個晚上要出來。要再跟着那個特警巡邏，一個人巡邏4個小時。那時候我就作為這個團長，就每一天記錄他們，叫他們怎麼樣安排他們工作。一個人做4小時，再輪班做。以前有多少人在這邊做？汽車是358輛，這邊有廣東人、客人、一個河北人。因為我出世嗰陣時係喺古貝嗰陣時啦，即係講話日本和平後嗰陣時出世咯。我哋都已經差唔多有年紀都差唔多成80噶啦。我哋嗰陣時喺古貝住嘅，古貝係一個好偏僻嘅地方住噶啦。我哋喺嗰度咧，我哋阿爺嗰陣時咧喺中國嚟咧就移民到喺嗰度做農民啦、耕種呢樣嗰樣啦。後嚟咧即係講話有做多少小生意咁樣啦。最後咧都係英政府執政嘅時候咧，就我哋就俾英政府趕你走出嚟，呢個搬嚟呢個也南新村，圍住呢個新村咧，就唔俾你啲人民亂走去接近呢啲馬共嗰啲人員啦。即係講話學校嗰啲咧，蘇媽都係我哋前輩建立呢個學校華小嘅。鍾樹生今年76歲，客人整常客。跟成個客家話點講啊？你整常啊！你嗌你見一講咧整常話啦。鍾先生仲向我哋展示咗佢父母珍貴嘅證件。嗰時我出世啊，嗰時我老豆啊。69、74一樣真聾人。以前喺荔灣古打嘅細佬嗰陣時，喺古貝班荔灣古打5歲搬跟住做呢度蘇媽嗰啲絲茅屋咯。上邊係嗰啲阿達佢叫做話阿達窩，做啲壁嗰啲蘇媽用嗰啲絲茅割到嗰啲種嗰啲草割到一紮紮咁樣吊上去嘅咯。因為冇馬路㗎，蘇媽草嚟㗎呢度冇呢啲店㗎，全部都冇。細佬哥嗰陣時冇嘢玩嘅，咪出嚟一大班喺度掟石鼓得了。細路仔喺度玩下煮粥教圈仔行嗰時咧又冇燈嘅，點嗰啲油燈㗎咯，冇燈冇電火㗎。如果你講以前我哋細嗰陣時係讀書嗰陣時，就我哋個班都有40-50人㗎讀書，一班有成100幾200人嘅學生。我哋1957年讀書㗎嘛，係17歲讀也南華小嘛，係呢間咯不過唔係咁樣，而家靚咗好多，有兩棟學堂啫，冇大禮堂嗰啲乜嘢都冇嘅，蘇媽用華文讀嘅。係有一本馬拉文嘅啫，我乜嘢都做噶，插賣麵包呢度也南都賣咗20年咯，搭鳩笏廊睇電咩都做過噶。割時嗰啲人去2點夜晚未天光就去噶咯，點住頭燈火去割有一個老家伙12點瞓醒就去割時噶啦，幾辛苦嗰啲生活。做笏廊嗰啲1950年都有啦，以前。中國嚟嗰趟嚟南洋嗰趟，蘇媽都係做笏廊噶嘛，做礦工噶嘛。佢以前做幾蚊一日都夠養得一家佬咯，嗰啲嘢平啊。咁以前有咩娛樂咧？冇娛樂睇戲咯。金
金寶戲院睇戲咯。以前睇嗰啲什麼武俠片嚟嘅，爭出導演嗰啲武俠片啊、啲龍啊嗰啲噶。當時邊個歌星或者明星你記得嘅？哦，前輩戰啊，嗬，有金寶嚟登過台嗎？樂宮戲院嗰啲啊，嗰李大傻啊，嗰啲咩天王咩，話一個司機乜嘢麥啲名戲啊？哦，黃阿何張英啊，嗰幾隻講古仔嘅啦，5點半就講咯，李大傻。細細嗰陣時你哋玩咩嘅？我細佬哥咪搞嗰啲冇嘢搞嘅，搞嗰啲去人哋嗰啲樹榕山揾啲嗰啲果嚟搞啊，樹榕果嚟攞嚟撳咯。你一隻我一隻，睇邊個個撳得爆咁樣咯。跳下繩啊，去嗰啲河邊捉下魚啊咁咯。以前嗰啲遊戲全部唔使錢㗎。唔使嘅，三媽自己掟乜角啊，嗰啲牛奶乜攞嚟擠啲石頭落去揼扁嘅攞嚟掉咁樣咯。啊，以前好開心嘅。而家細路哥三媽都手機開錢嘅，三媽搞呢啲邊度仲開心？咁冇處冇開嘅，嗰班我哋細好多嘢搞嘅。我哋亞林新村咧，大概係離開金寶都係7、8條石嘅啫。我亞林新村最主要大部分就係90%先係華人住客。佢總共嘅新村嘅舊屋大概有成600間啦，有2個花園仔，花園仔都有成100零間屋啦。總共人口差唔多有2000幾到3000。我新村有馬打寮啦，有一間華小啦，跟住有百薩啦，有99啦，即係講大部分嘅 facility 應該有嘅就有啦。跟住我新村又有出名嘅食物，比如講擂茶啦、蒜板啦。以前我新村係做石礦，因為石礦已經倒閉，所以有啲上咗年紀嘅做耕種，其他後生嘅咧就數碼係應該係過埠做工啦。多數喺新加坡啦，因為新加坡銀水比較好嘛。呢度嘅生活咧就比較平靜，嗰啲人咧晏晝得閒就喺樹底傾下偈啦。比如講有啲退休人士，好似我咁樣冇嘢做就踩下腳車啦，搞下啲盆栽啦。生活就平平淡淡過啦。如果係你講喺新村拎日退休就係最適合噶啦。我已經申請到同土地局申請到有一幅地，已經批准咗可以俾我起大會堂。依家我係等緊政府撥款嚟起個大會堂。我希望將來80歲可以喺嗰個大會堂做大生日。第二朝早，阿姨就帶咗我哋去巴薩附近周圍行下。怡豐茶室就係亞南新村居民每朝早出嚟食早餐同打躉嘅好地方。之後，我哋就跟住阿姨行咗入去巴薩。轉角嘅第一間粉檔，原來都經營咗3代人。裏面都相當熱鬧，有茶檔同埋其他嘅食檔。喺另一邊就有啲菜販喺度賣緊菜。嗰幾個豬肉檔就喺另一區，仲同其中一個老闆傾咗幾句。你經營咗幾多年喎喺度？10幾年㗎啦。豬肉貴咗好多啊！貴咗好多，未細杯嘅。喺大街度，仲有幾間茶室俾村民有唔同嘅選擇。附近亦有雜貨鋪、飛髮鋪、摩多店等等。村裏面嘅設施仲有個籃球場，
可以提供一個場地俾啲村民多啲運動筋骨。值得一提嘅就係喺村嘅另一邊，仲有一間好傳統嘅雜貨鋪。可以幾多嘢啊？我雜貨店咧就我公、我爸到我哋我公傳落嚟到依家咯。呢度大部分係河婆人，所以都有間2層樓嘅河婆同鄉聯誼會所。而喺將軍茶室樓上，就係也南華小校友會所。新村嘅風水好靚，對到前面有一個山，呢個山叫做象山啊，即係講我做呢個牌樓都揾一個風水師傅嚟睇過啦，正嚟做咧，就係做咗呢個牌樓之後咧，就出現咗好多呢啲咁嘅孖仔啦。大家好，我叫阿子，我叫阿偉，hello，我哋媽嘅，今年幾歲咗？ 28。呢條村出好多媽㗎喎。大概有60幾歲咁樣咯。最老應該都60幾歲咯。最老嘅媽仔咯，最細嘅應該係 BB 啫，2、3歲咁樣。咁你哋有冇心靈感應嘅兩個？冇㗎，冇㗎，唔知做咩。有試過去感應到對方咯，好似一個受傷就一個去，嗰個受傷我唔痛，我唔受傷我痛咯。佢哋好大鞋，成日打交，啫，這都係。喜歡一樣東西啊，比如講，會不會有共同的興趣？音樂啊？有。一個就比較好動啲，比較中意講話多啲；一個咧就比較靜啲，性格唔同嘅。到而家都係咁樣樣。會唔會難湊啊？細個唔知，不過有病嗰時候咧，就一個發燒，就晏晝嗰隻又發燒埋噶啦。一病就兩個一齊病嘅，即係講佢病咧，就係一個病咧，又發燒又成咧，就我同醫生攞多啲藥啦，一定噶咯，有隻就跟住又嚟噶咯。到而家都係咁樣樣嘅咧，好奇怪嘅咧，好似佢而家咁大啊，佢買一對鞋就嗰隻又有一對鞋，做咩你哋兩個都買埋一對鞋嘅？好奇怪，衫褲又係嘅喎，衫褲有時佢買件衫唔一齊去買嘅喎。你嘅家族之類啊，你有冇其他人生媽？有喎，好多嘅喎。仲有邊個？我自己阿爸又係媽嘅，我爸嘅阿哥喎，有一個孖女，都係龍鳳胎嘅。你成條村有幾個咧？我成條村3對真係，我又覺得冇咩特別咯。點解會特別咧？係鴛鴦啫嘛。呢兩位當然唔係孖仔啦，只不過佢哋嘅親戚係啫。我響也南出世，我都係響呢度也南出世，但係我早30年前搬去金寶咗。我大佬咧就孖仔嚟嘅，跟住佢就繼續佢嘅本身就生咗一對係孖女啊。我舅父係孖仔嚟嘅。通常好多生唔到嗰啲孖仔孖女咧，就搬嚟也南咯。通常都生得到噶咯。你搬嚟呢度住啊，你咪可以生孖個咯，仲咁後生你。Kira happy old man. Kira happy old man. Megat Syarifuddin. Saya punya adik ada kembar. Oh iya kak. Ada kembar. Dia dua-dua laki ke? Perempuan. 我哋也南華小咧係全津貼華小，跟住我哋學堂又包括多元化禮堂啦，有圖書館啦，有電腦室啦，仲有全津貼嘅幼稚園。我哋嘅幼稚園已經成立咗有17年，跟住係免收費嘅，俾5歲同6歲。我哋學堂嘅學生總數係有103人，所有先生同埋校長 management 嗰啲嘢總共有15位。仲有我哋有學堂有草場啦，仲有好多設施，我哋蘇媽都有。細路哥8腳車啦，佢哋又唔使淋水啦。我哋有 indoor 嘅籃球場啦，跟住
所有電腦室數碼有冷氣啦。喺今年政府又有撥款復新嗰個廁所，所以嘅廁所係屬於可以講好乾淨啦。我哋嘅學堂又出過好多嗰啲 PhD、Doctor Specialist， 我所有認識嘅有好多名人走咗出嚟嘅。我係鼓勵我嘅新村嘅人最好就係讀返我新村嘅華小。觀音宮已經有130幾年嘅歷史，有一班大法修行嘅女道士，只為傳佛傳道，一心為神明辦事，服務大眾。每逢觀音誕，前來求神、還願、祈福嘅各地善信都多不勝數。當日我哋亦都有幸訪問咗德高望重嘅姑太同佢嘅入室弟子。佢講有一廟嘅背件啊，只是講你之前嘅事啊。我以前去馬六甲嘅喎，上過了巴羅。你見過一廟啊？有幾多年thôi？69年啊。你記得沒啊？唔記得。這個廟就是1956年開始咯，就是一個和尚，本來是和尚的這個廟是很小間的，然後他就去湖邊啊，無邊嗰度有個觀音廟噶嘛，係咪？我師傅就嗰度打理嘅，嗰個和尚咧就去揾我師傅咯，喺無邊個觀音廟嗰度揾我師傅，問佢愛唔愛嚟呢度打理咯。咁我師傅就應承咗，就嚟呢度打理咯。嗰個老和尚咧就去喺邊拎嗰個極樂寺嗰度靜修啦，意思即係講靜修啦。呢個神咧就係舊擺喺石山腳啊，有個石岩噶嘛，嗰度嘅神嚟嘅，請出嚟嘅，全部神都請出呢條座位。不過而家石山腳仲有神，嗰啲神就送乜新噶啦，舊嘅送乜搬晒嚟呢度。呢度有睇三四師啊。有啲問姻緣啊、運程啊咁樣咯，有揀日子結婚啊，有出門同你哋做事啊、白事嗰啲，乜有做啊？點樣樣嘅成個過程？唔係講點樣收啦，即係講通常係人哋鋪嚟嘅，有啲係自己父母簽紙俾我哋養嘅，佢揾到知道我哋呢度有養細路哥咁樣，佢就鋪嚟俾我哋收養啊咁樣啫。我哋細細個都收咯，阿姑啲個阿姑收我哋，應該有60幾年咯。男女都收嘅？冇女嘅，男仔就冇收嘅，因為呢個廟嘛，全部女仔嘅。幾多代咗？5代喎。5代有大概有幾多人？20幾個。如果好似人哋抱到 BB 嚟係咪？我師傅就要俾問我哋邊個去收養。如果你哋愛做徒弟咧，即係講好似你哋咁樣一代一代啦，孫啊侄啊咁樣嘅咁樣稱呼啦，所以就問我哋：你哋邊個去收養啊？哦，你去收養啊？咁樣你就去負責，夜晚去睇佢，俾佢食，同佢洗衫，咁樣我就俾你做徒弟咯，咁嘅意思。細個嗰陣有俾佢讀書嘅，讀開書差唔多10幾歲就俾佢教佢學念經啊。不過而家少咯。而家你都知道啦，唔生又唔生噶啦，係咪？生開而家出個報生紙又艱難，而家比較艱難啲，所以就冇咩收咗而家。其實係邊個開始係你師傅開始嘅？我師傅。點解佢當初會咁樣開始嘅？佢都係不嬲都係細個10歲咁樣去中國嚟，就喺廟嗰度長大噶嘛，我師傅。佢唔係尼姑。唔係，即係講係叫我哋客家人講齋姑啊，係食素嘅。食素嘅，我哋全部呢度食素嘅，冇結婚嘅。全部都冇結婚。哦，全部都冇，呢度就冇。我師傅都係18歲就食素，食到而家99歲咯。你有冇想揾翻自己嘅親生父母？我哋有來往噶嘛？我嘅有來往嘅，我係大英馬添嘅。我父母有嚟嘅，一時嚟揾我聊啊，呢度住2日又翻啊咁樣咯。有嘅，有來往嘅。邊個養大都好啊，佢都係我父母嘛，係咪？佢講我細嗰陣啊，你有咁多病啊，咁樣啊咁。又有差唔多7個兄弟姊妹喎，我都唔係最細啊，佢都俾入。我下低仲有一個細佬一個阿妹，或者我多病痛啦，佢搞唔掂啊，咁啊俾阿姑養咯。我嚟嗰陣正啱滿月40日就嚟咯。神誕係幾月幾多號咧？同你？通常我哋係做觀音誕咯。
3個觀音誕，2月19啊，6月19，而家仲有一個9月19觀音誕，我哋有煮齋俾人哋食嘛，所以有啲係食平安啊，咁樣通常係呢度新鮮嘅多啦，嚟食就嗰啲外埠嘅，除非你拜神咁樣啊，都會嚟食下素嘅，好似自由餐咁樣嘅啫嘛，即係我哋煮幾多食晒為止咯。嚟到呢間住家式擂茶檔嘅時候，見到屋邊種咗好多薯仔菜同埋9層塔。之後就展開咗我哋嘅訪問。一碗睇起嚟好簡單嘅擂茶，其實係需要準備好多唔同嘅材料，譬如菜脯、四季豆、大葱、青蒜豆腐、薯仔菜、蝦米碎、酸米飯等等。過後只需要將冰鮮擂茶末用熱水煮滾，咁就會形成美味嘅擂茶湯料。即係做咗幾個月嘅啫喎，我哋不過係平時有成日煮嚟食啊。祖傳啦，以前我外婆嗰度嗰啲傳落嚟，我媽咪咩咯，啊咁樣咪學到喎。向晚啲鬧話嘅，我外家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做法，啱。擂茶祖傳飯，你梗係祖傳飯。撈豬腸粉咧係我家己睇到有豬腸粉嘛，我又有仲有啲擂茶菜嘛。我咪不留去撈啊嚟食啊！誒，我食到又唔錯，又好食喎，又滑滑。我有擂茶菜啦，又沖埋一隻擂茶湯落去啦，啊咁樣食又好食。後尾嗰隻擂茶末又攞嚟搽麵包又好食，當佢係花生醬，因為咁樣就會保持佢嘅新鮮咯，唔會冇咁容易壞咯，唔會酸咯。嗰隻擂茶湯可以講你冇攞出嚟走雪，走一雪又放翻咁樣去咧就唔靚啦。咁樣嚟講，咁樣擠住咧可以兩3個禮拜都得嘅，因為做擂茶打碎有呢個豆腐噶嘛，客家豆腐噶嘛。婆婆人好中意啊，食擂茶釀豆腐噶嘛，唔同人哋嗰啲豆腐噶嘛。萬年樓啊，萬年樓啊，攞鬆開古葉嘅咯。真係一個低鹽啊！害怕。擂茶下邊哦，下邊哦，要mana mari punya？mana mari punya？Shopping啊？要唔要masuk ke擂茶？sedap ke？sedap OK 咯。唔單止印度人啊，馬拉人都食啊。阿媽係唐人，佢好中意食㗎擂茶嚟講，所以就賣俾你食咯。馬拉人都好食啊。印度人呢擺係第2擺啊，第2個印度人嚟嘅，唔單止係呢個，之前有一個又係布施嘅係齋擂茶嚟嘅。齋嘅，不過你唔愛齋嘅布施都係得嘅，都有人布施呢啲平時呢啲擂茶嘅，人哋愛買嚟派俾啲窮人家食咯。因為呢家呢個初一布施咧，我哋係有好多人親自咁樣嚟做嘅。逢初一布施係去觀音廟拜神，嗰啲師姑全部食，同埋我哋呢度派嗰啲。有需要嘅人，有需要嘅人啊，老人家啊，唔行得嗰啲啊，我哋會有揾個晏啲幫我哋派去咯。嗰啲有心人啊，有心人、善心人咋，佢哋出錢，我哋2個就出力，但係我哋自己都有出翻一份啦。真係需要睇到啲人嚟到係咪？佢原本係冇講話俾佢噶嘛，佢啱啱嚟到聞到啊，我都係俾佢啊。佢一味唔該前唔該後，真係好開心嘅，聽到你自己嘅心啊！好舒服啊，幫到佢嘛。平靜咯，因為呢度大家幾十年鄉里，大家都識，和平相處。舒服啦，係咪？又方便啦，食又好嘅，買嘢又方便。我細路哥蘇媽都係咁就長大。呢度風水好啊，涼爽啊，養老都好啊呢度，三媽都好長命啊。住咗幾十年就喺呢度出世嘅，就多朋友啊，出到嚟吹下水啊，飲下茶啊咁啊，
食下嘢啊。生天好好噶，所以我哋而家退休開，我哋都係翻嚟呢度。我啲仔女全部都係喺新加坡嘅。我係中意呢度，尤其是係我嘅先生，仲更加中意呢度。妹妹，為什麼你喜歡這裡呢？因為我可以香香的飯，這個是我爸爸的店，成功雞飯。我愛我爸爸的雞飯，很好吃，大家來我爸爸這裡吃飯，很好吃的。嗱，你哋睇完條片之後，如果想生孖仔孖女，咁就不妨過嚟試下啦。如果想支持我哋，只需要按 Thanks 謝謝按鍵，之後選擇你想資助嘅金額，寫低留言，再按 Buy and Send， 咁就 OK 啦。多謝你嘅支持。如果喜歡以上內容，記得 subscribe、like 同埋 share 出去。多謝觀賞。